喺香港喧鬧嘅城市節奏之中，總有啲設計能夠令你感受到平靜與自然嘅對話。咁今次我哋展出嘅就係油燭燈。咁油燭燈咧嘅靈感嚟自於竹嘅。竹佢係一個象徵生長、象徵環保嘅一個植物。做好多時候都係揾環保嘅物料，但係今次咧我哋轉咗一個角度，就係用竹嚟去做一個環保嘅概念。但係其實我哋嘅物料咧就用咗銅嘅。咁銅亦都係可以回收嘅物料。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用咗另一個角度去做今次嘅參展嘅燈具啦。縱使雷射切割係比較準確啦，但係其實係需要有工人去做屈曲嘅動作嘅。咁所以喺屈曲嘅時候咧，係有少量嘅變形，就會令到每一盞燈出嚟嘅時候都有少少唔同。StudioRite 係俾咗個全新嘅方法，我哋一體成型。佢個燈具嘅主體咧係由一支銅管，用唔同嘅工藝去將佢變出嚟嘅。當中係冇任何嘅焊接啦，冇任何嘅螺絲喺入邊去做一個嘅連接。10年前打工嘅時候咧，已經同 Ricardo Lighting 去做好多嘅合作嘅。咁今次我哋 StudioRite 做嘅時候咧，希望做一個 unconventional 特別嘅一個燈具項目。作為生產商，我哋同設計師嘅關係一直都係一個好拉鋸嘅關係。設計師好希望將佢嘅諗法呈現咗出嚟，而我哋喺生產上面亦都有限制嘅時候咧，往往都會有一啲爭論啊。咁呢個產品油燭燈正正就係喺呢個爭拗入邊揾到一個平衡點，而可以好完美咁樣呈現出嚟俾大家。我哋今次個油燭燈咧嘅形態非常之優雅啦，佢嘅表面處理亦都係做咗一個好似竹皮咁樣嘅效果。咁透過氧化同埋透過手工咧，去帶出一個好優雅自然嘅一個效果。燈光方面，我哋商量過試過唔同方法之後，唔再係用普通傳統嘅 LED， 而係再喺 LED 上面再加插唔同嘅效果，從而做到竹入邊纖維咁嘅感覺出嚟俾大家。出嚟嘅效果，我覺得係好滿意，同埋係令到我哋自己都有一個新嘅創新喺度。油燭燈唔單止係一件燈飾，更係自然同都市嘅結合，為你嘅生活空間注入寧靜同靈感。